根據統計，目前喺香港工作嘅外傭人數大約有37萬，當中印傭係佔咗40%。假期嘅時候，佢哋會做啲乜？不外乎同班同鄉聚一聚，傾下偈，食下嘢，唱下歌咁啦。但你有冇諗過，當中有少部分嘅會趁住僱主唔喺屋企開 live 做直播，賺取課金，甚至接客賣淫？一對夫妻啦，咁啊有咗第二位小朋友之後，就請咗一個印尼嘅印傭，咁19歲嘅啫。媽媽即係星期六日就帶小朋友去主題公園啦。咁但係爸爸咧唔舒服，咁啊翻屋企咁樣，佢一開門，佢聽到一啲好強勁嘅節拍嘅音樂，咁佢就行過去工人姐姐間房度睇啦。咁有條門檻望到佢，個工人姐姐係着得好性感，跟住喺度拍緊片咁樣自己。佢就慢慢推開道門，跟住佢哋四目交投。個工人姐姐發現咗個爸爸望到自己啦。個工人姐姐突然之間跪低，跟住講咗句 Don't tell mom。即係你諗下屋企，如果有個咁嘅人，佢計時炸彈咁。喂，唔係做節目，係真有其事㗎。有觀眾向我哋報料，話有印尼姐姐趁放假期間竟然提供性服務啊！有啲甚至乎患上咗性病，不過就唔當作一回事，繼續賣淫，將性病傳播開去，令人震驚啊！喺一啲私密對話群組嗰度，我哋見到有唔少關於外傭賣淫嘅討論內容。另外喺網上亦都有唔少討論區，同樣地貼出咗相關嘅貼文，揾性兼職人士上載簡單個人資料，甚至服務分類同埋相關價錢都寫得一清二楚，係非常之露骨㗎。最離譜嘅係有印傭將性交易嘅視頻放上網，以作招來，令人側目啊！你最接受唔到啲乜嘢啊？可能有啲細菌翻嚟。咁你可能接咗啲人有啲細菌啊，有啲病啊之類咁啊，翻我哋屋企梗係唔可以接受啦。咁如果你發現咗，你會點樣處理呢件事咧？咁啊，梗係炒咗佢啦，即炒。究竟外傭瞞住僱主開 live 甚至賣淫嘅情況有幾嚴重呢？觀眾東哥向我哋報料，話佢經朋友介紹之下上直播平台睇人開 live。嗱，起初咧以為係睇人哋喺網上跳舞，點知線下原來係另有下文啊！我朋友我講話嗰度可以揾到啲印傭啊嗰啲出嚟，但係就要收費嘅，因為起碼可以見到啲真人先啊嘛，諗住係佢哋可以睇到你嘅，大家可以見到面嘅。東哥同呢個平台上面嘅表演者交談之後，發現當中有唔少係本地嘅外傭嚟嘅。我都係印傭居用，即係外籍人士咧，全部都係印傭，都係嗰啲通常都係做嘢，香港有老細做嘢啊嗰啲嚟嘅，即係逢禮拜日放假出嚟做兼職咁樣咯。佢哋有問咗佢哋都係有僱主嘅，佢哋係啊，平時啊照顧婆婆啊、公公啊嗰啲嘅。喺咁多個直播帳號當中，東哥發現有一個叫做阿於嘅印傭，睇佢疑似咧喺自己嘅工人房嗰度開 live 表演跳舞。除咗跳舞，喺直播期間亦見到阿於喺廚房工作嘅情況。咦，換句話講，咪變相公開咗僱主嘅家居環境。表面上外傭都係直播生活嘅情況，不過原來背後無非都係想借平台揾客啊。咁啊喺直播嗰度約佢咯，即係話出嚟見面啊咁樣咯。跟住話出嚟見面啊要收費嘅，咁咪要入咗錢俾佢先嘅，跟住咪入咗錢俾佢，跟住到出嚟嗰日佢真係有出嚟嘅啦。幾多錢啊？1000蚊咯。係咪樓下都有好多留言㗎？係啊。佢哋會留啲咩㗎？通常咪約你出嚟見面啊咁樣，即係講價啊，有啲人唔止1000蚊嘅，有啲人1200蚊又有咁樣人問價咯，自己同佢個協定係幾多咯。從東哥同埋阿於嘅手機對話記錄，我哋發現內容只係圍繞性交易嘅金額。阿於亦都有發出性感嘅照片，令人想入非非。嗱，基於今次嘅經歷，東哥認為呢個情況絕對不能坐視不理啊！咁你啲僱主知唔知㗎？唔知啊，應該唔知。如果你係僱主嘅話，你接唔接受到你嘅姐姐做呢類型嘅 part time 咧？接受唔到。嚇，點解咧？因為始終都係去接觸到其他嘅，即係唔知咩人嚟㗎嘛，下一個可能係。對於外傭開 live 甚至同網民相約外出進行性交易，有喺本地工作嘅同鄉都表示略有所聞嘅。Have you heard that this kind of app can earn money? Yeah, I heard some from other countries. Just for fun. Yeah. For fun or for earning money? Some for earning money also. You know some? They use it for earning money. It's no good, inappropriate, especially here in Hong Kong. 有喺本地開設外傭公司嘅中介代表表示，外傭進行不道德的交易情況係並唔陌生㗎。有聽過嘅，咁通常佢哋嚟到香港咧係乜嘢都唔知嘅，相信都係有人教佢點去做，同埋嗰個途徑點做嘅咁樣。通常都係啲同鄉教佢哋。
唔一定係同鄉嘅喎，係外界嘅人教佢嘅喎，即係會話俾佢聽，或者呢個途徑啊，你又可以揾多啲錢啊。我哋都有同啲姐姐講嘅，因為喺香港嘅網絡嚟講咧係好透明度好高嘅，唔係話以為今次做咗冇人知喎，其實真係好多人都會即係容易啲去傳播啊。究竟印傭藉住開 live 暗中提供性服務嘅情況係咪好普遍嘅呢？嗱，多得有僱主爆料，我哋聯絡到一個名叫做 Kelly 嘅印傭，喺直播平台嗰度 ，Kelly 經常扭動嬌軀，火辣辣跳舞，表現落力，似乎係想吸引觀眾嗰對眼球啊！我哋經通訊軟件向 Kelly 提出見面要求，佢好快就回覆，話要收取1000蚊嘅費用，並要先支付100蚊嘅訂金，先至可以見面，而時間呢，只能限定星期六啊！嗱，對話期間 ，Kelly 透露自己30歲，亦承認喺香港從事外傭嘅工作，負責打掃同埋煮飯，而僱主對於佢暗地進行性交易嘅事係毫不知情㗎。我哋要求 Kelly send 出相片以作相認，嗱，佢就發咗2張相片啦，刻意用手機遮住面孔，不過打扮係非常之性感㗎。嗱，我哋就支付咗訂金啦，同 Kelly 約定喺之後嘅一個星期六嗰度喺旺角一間酒店房間嗰度會面。嗱，我哋安排咗2位工作人員守候 ，Kelly 如期應約，同我哋展開交談啊。Do you always have client every week, every Saturday? Depends. I only need one person. 問到佢喺香港工作嘅事情咧，阿 Kelly 係毫無迴避嘅噃。How long do you come to Hong Kong? About 8 months? 1 year. 1 year. Oh. And 3 months. Do the house. Do the house work. Do your mom know that you have trade outside? How do you know? Any children in your church home, your I mom's don't home? need to take care of them. 傾到咁上下，嗱 Kelly 開始覺得唔耐煩啦，示我哋盡快俾錢啦，唔該。What? What do you want? Down first. Money? You mean money? Of course. Oh. 就喺呢個時候，一早守候嘅 Maggie 現身，表明身份。 We're a group. Does your employer know that? Because it's illegal. Do you know that? But I never do it. You are working in a sex trade. I don't. I'm not a sex worker, but I do this for For what? a date. 始終證據確鑿啊 ，Kelly 都冇得狡辯，唯有和盤托出。 How long have you dated like that? Last month, this month, You're a domestic helper right now. I do. Some employers may worry about you're bringing some virus home if you date. I don't. So you have check. Of course. So you done protection. Of course. 外傭來港工作做直播賺課金，甚至以性交易賺取外快，嗱，以為係純粹個人嘅行為啦，其實係大錯特錯，因為已經觸犯法例啦。外傭嚟香港咧，其實有一個入境嘅一個限制嘅。咁啊，外傭咧一般嚟講咪做家庭傭工嘅工作咯。咁即係換句説嚟講，家庭傭工以外嘅任何工作咧，其實唔準做噶咯。你作為外傭咧，你而家做咗直播咧，咁已經干犯咗入境條例入邊嘅第47條。咁即係簡單嚟講咧，如果呢一條咧，最高刑罰咧會罰款5萬蚊同埋監禁2年嘅。咁但係如果你攞直播呢個途徑咧去賣淫嘅，去賺錢嘅咧，咁你又會干犯另外一條罪咧。呢個咧就係叫做引人作不道德行為喎。咁呢條罪咧最高刑罰咧就會罰款1萬蚊同埋監禁6個月。